家庭全因有你，為你發放家庭教育健康資訊，有你同行。主持葉韻儀、辛巧琪。4:37啦，新嘅氣溫咧20度，相對濕度78%啦。咁啊，同你講下咧，本港地區今晚同埋聽日嘅天氣預測啦。今晚同埋聽日朝頭早咧，部分時間多雲，天氣清涼。咁市區咧最低氣溫去到16度啦，新界會再低2-3度。日間咧大致天晴噶，咁啊最高氣溫去到20度，吹和緩嘅東北風。展望咧隨後數天咧雲量增多，下晝再有雨嘅。但係咧，如果你有重要約會嘅時候咧，無論狂風暴雨啦，都冇所謂啦，阻唔到噶啦。係點解辛巧琪真係喺度？係因為我唔俾佢走啊！大家點解冇人接電話啦？唔係有嘅，因為我要阿巧琪喺度咧，等阿 Frankie 我哋嘅嘉賓咧，即係出場前咧，佢要交低咗一冧咧。其實佢對於呢一個即係極速約會咧，都有好多問題噶。嗱，在於唔同年齡層啊嘛，你廿零，我係17歲嘅代表，係啊，或者20歲嘅代表。咁我應該係29嘅，即係頂多都係。其實係60啊，59、60咁樣，唔同年齡層咧，可能對於呢一個極速約會咧，都有啲即係問號喺度啊。咁啊，究竟個過程係點？好似頭先巧琪咁講，會唔會有即係年齡限制嘅咧？咁樣係咯，又或者會唔會話某啲年齡特別搶手嘅咧？Frankie 即刻問咗呢一題問題先啦。問下我哋嘅呢一個負責人啊，Frankie 先。Hello，巧琪，你好，你好。其實有冇年齡限制嘅咧？哇，第一個問題就問呢個，好挑戰性敏感啊。係有嘅，當然。哦，係啊。一定有啦，你做咩係都望住我嚟講啊？因為你喺我對面咯。哎呀，你答得好真係，呢啲受歡迎啊，受歡迎。唔係因為男仔始終你成日聽噶啦，20歲又係揀20歲嘅，30歲嘅男仔又係揀20歲，60歲都係揀20歲噶嘛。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如果我唔 set 個年齡限制咧，咁啊，佢哋會覺得啊，係咪會唔會出到嚟係真係60歲嘅咧？咁樣，跟住佢就唔會報名啦。咁即係在於生嘢角度，即係在於個 function 搞得成功咧，要搞得成咧，就一定要 set 個年齡，即係俾一啲 target audience 喺晒入邊咁樣，就先至可以做到咯。喂，但係會唔會可以咧 set 個年齡係今次我係為40至60歲咁樣嘅？都有市場，係啦，因為係啦，你都講啱，嗰個都有市場噶嘛，因為咁我哋都會有啲成熟嘅男女我望巧琪啦。係啦，都會有啲成熟嘅男女嘅一啲，你哋頭先講啦，8人晚宴啦，6人晚宴啦，咁樣我哋都會有搞，但係唔多嘅嗰啲。總之就每一次都清楚嗰個年齡個 range 係乜嘢，好清晰嘅。係啦，然後就有唔同年齡層嘅約會，就唔係話咧18到60歲都喺晒同一個約會啦。喂，話時話巧琪，我好似識你咁耐未問過你咧。如果你要揀對象嘅時候咧，嗱，譬如有個年齡層俾你去揀啦，你見啲男士嘅時候，你會揀翻差唔多同齡啊，定係你覺得中意啲年紀大啲嘅咧？你發現係咪大我都10年啦？我覺得係你會中意年紀大啲嗰啲，會照顧到你咁。唔知我解讀錯唔錯咧？成熟型多啲咯，會唔會其實香港嘅女士係咁定還是點嘅咧？好普遍呢個係中意大過自己嘅男士係好普遍嘅，係啊，即係可能大幾年至10年內咁啊，最多人要求咯。係，因為咧，如果覺得即係同自己差唔多同齡或者係細個啲咧，哎呀，做咩似阿細佬咁樣？係啊，佢哋驚就係唔成熟咯。係咯，唔成熟係咁啊，通常都係男士會比較慢啲成熟噶嘛，即係女士會思想會早熟啲噶嘛。係啦，我想問最細嘅一個即係揾你哋嘅求助個案係幾多歲咧？18歲啦，即係真係18歲，即係一夠年齡就唔得參加啦，好心搞唔住啦。但係嗰啲心態就冇咁認真嘅，當然即係嚟試下睇下，係啦，玩下咁咯。覺得幾得意或者唔認識呢個究竟 speed dating 極速約會係點嘅咧？不過我都唔認識佢，其實我俾1分鐘時間你掉晒你個10個問題出嚟。係啦，即係嗱，包括啦，有啲係table 咁樣啦，大家就輪住轉啦；有一啲咧就係話擺低資料，咁啊大家做個配對，可唔可以介紹各種嘅呢一啲約會咧？而喺我呢個時候，我都出去約會下我啲聽眾們先啦，聽眾先啦，大家打嚟1872312咧，同阿巧琪有個歌仔嘅約會嚇，唔該晒巧琪啊！咁啊 Frankie，咁你答下我哋呢個即係嚇問題啦，即係個形式啊嘛，係啦。其實即係我哋公司就做開，其實
一個就係活動啦，一個就係搞配對啦，即係頭先考期講咗啦。咁啊配對嗰度咧，我哋每個人即係獨立嘅上嚟做個consultation 做個諮詢，跟住大概1個鐘頭到啦。咁我哋會問翻佢啲背景啊，佢啲要求啊咁樣，究竟係咪真係揀啲20歲嘅靚妹仔咧咁樣？咁啊佢頭先你哋都有講啦，究竟佢個月薪啊、收入啊、做咩職業嗰啲，我哋會好詳盡咁問一次先啦。係。咁啊，我哋攞晒佢啲資料啦，知道佢啲要求之後咧，我哋就會幫佢做個配對啦，就會喺我哋個 database 喺我哋嘅會員嗰度就會幫佢根據佢嘅要求同佢揀一個適合佢嘅人同佢見面咁樣啦。咁就我哋會事前咧會將雙方嘅資料交換咗俾大家睇一睇嘅。咁大家都 OK 啦，即係見到佢好簡單嘅 profile 咁樣，OK 啦，呢個大學畢業嘅月薪30萬蚊，政府工30歲係啦，咁樣有啲會特別咁樣要求㗎嘛，會即係可能紀律部隊啊，大大隻隻黑黑實實啊，咁樣會嘅，呢啲當然會啦。咁即係有啲可能會set 個年齡啦，或者身高啊嗰啲。即係五花八門嘅，乜都有嘅。咁跟住我哋就會根據佢嘅要求去同佢做個 match 咯，做個配對咯。喂，但係頭先你講我好有興趣咧，打岔你少少就係你講話佢哋 set 啲要求出嚟嘅時候咧，我相信有啲係真係好得意，可以咁講，又好特別，可唔可以分享下？你講嚟聽下，得意到去到咩程度咧？即係嗱，最普遍咁樣咧，就係年齡啦、身高啦、呢啲收入啦，呢啲最普遍嘅。但係可能佢哋有啲咧，真係連可能1cm。我要米7，你俾個169cm 我都唔得嘅，係啊，真係嘅，即係可能話我要3萬，佢賺28000喎，又唔得嘅，爭2000都唔得嘅，冇 discount 嘅，係啊，即係可能我要求40歲嘅男人，你俾個39歲我又唔得嘅，即係有啲係唔知係咪佢哋個心態咧，就係我俾咗錢我就要。係100% meet 到我嘅要求，先至得咯，即係好奇怪，有啲好似變咗質咁啊！我哋覺得，即係我哋 match 嘅時候係睇成個 package 噶嘛，而家好興講 package， 即係睇成個 package， 唔係話斟酌個1-2點咯。但係有陣時啲人就會可能已經轉咗牛角尖咁樣。咁可能列出咗10個要求，咁9個都中啦，係嗰度爭咗嗰個度1cm，咁所以我哋會係啦，我就會同佢解釋翻咯。咁通常都 OK 嘅，即係我哋要花啲唇舌咁樣去同佢解釋下，咁佢就好似勉為其難咁樣出嚟見下咁。係嘛？喂，咁但係咧，即係嗱，以往咧，我記得咧細個嘅年代咧，電視劇都有一啲即係場景做過，就係去婚姻介紹所咁樣啊嘛。其實咧，譬如而家呢啲極速約會咧，同以往嗰啲婚姻介紹所最唔同嘅模式係有咩唔同咧？其實咧，即係我頭先咪講，我哋有活動搞同埋有配對搞嘅。咁我頭先就係講緊配對嗰邊啦，咁配對嗰個其實就好似學你所講啦，同之前嘅婚姻介紹所係冇乜兩樣嘅，其實差唔多嘅，係只不過我哋個形式有少少唔同啦，即係以前我哋婚姻介紹所去相睇咁啊，可能會上去嗰個公司嗰度睇相簿咁樣，揭中就點3個，呢個 OK 係 ABC 係啦，咁就跟住佢可能個婚姻介紹所就會。約埋即係有搵個時間就約咗一男一女上去佢哋個公司見面，或者真係出去餐廳度見面咁樣樣嘅。咁我哋即係而家呢個年代就係梗係唔會咁樣一本相簿咁樣做啦。咁啊，全部可能會拜 email 啊，或者拜一啲而家個 apps 啊咁樣去俾啲資料去睇啦。咁之後都係其實1對1咁出嚟見面，即係冇乜太大分別嘅啫。係啦，嗱咁啊頭先講咗話，即係有1對1啊，有唔同嘅形式啊，係一個會面啊咁樣啦。咁你哋會唔會事前呢？即係俾佢哋有一個叫做 training course 咁樣咧，啲訓練班咁樣上一上？喂嗱，即係如果喺呢個約會嘅時候咧，或者第一次見面嘅時候咧，大家就唔好做啲乜，或者記住要做啲乜，有冇呢啲嘅咧？我哋有嘅。咁我哋有啲consultant 去會俾一啲 suggestion 去嘅，即係喺個頭先講過第一次見面嘅諮詢嗰陣時會俾啦。咁每一次約會之前之後，我哋都會即係問翻佢跟進翻嘅，跟住俾翻一啲意見佢啦。咁我哋亦都會問翻對方嘅意見，究竟嗰個你哋約會嘅時候咧有啲咩感覺啊？對方做啱啲乜，做錯啲乜啊？或者你對佢點樣樣，我哋都會問翻嘅。咁好多時候我哋都其實即係聽翻雙方講嘅嘢咧，就會知道啊，佢哋原來有好多嘢都做錯咗嘅，即係可能
冇 table manner 啦，可能第一次約會就遲到啦，又唔同人講，又唔同我哋講啦，咁樣係啊都有嘅，即係可以大忌啊，係可以係遲半個鐘頭喎，係即係第一次我哋都唔知，因為我哋以為佢哋已經見緊面㗎啦，點知原來未出現，係啦，原來跟住嗰個對方坐咗喺度，我坐喺度半個鐘啦，佢究竟嚟唔嚟啊？咁樣即係咁就死啦，第一次就咁樣咁。就算個人我哋即係配對得俾你100%、120%俾你啱都冇用啦，咁樣你第一印象已經咁差嘅時候，咁所以呢啲其實我哋覺得好 common sense 嘅嘢咧，原來有好多人都係可能唔係好了解，係同埋遺忘咗啊！喂，咁我平時都遲慣到㗎啦，啲 friend 都係咁等我啦，有咩問題啫？我之前男朋友都慣咗啦，咁樣係啦，咁其實就真係大件事咯。係啦，咁所以我哋都個 consultant 會同佢講翻呢啲嘢咯，即係你話一個 training 又未去到咁嚴重嘅字眼，但係我哋會俾翻一啲建議佢哋咯，即係每次之前之後都係嗱。咁但係嗱，以你咁多經驗啦，見到咁多唔同，即係希望喺個約會場上揾到另外一半嘅男女女啦，哇！而家我覺得咧，好似即係識人嘅途徑咧，係比以前媽咪嗰個年代咧要盲分雅格係多咗好多噶啦嘛，已經。咁但係點解佢哋個原因仲係揾唔到另外一半呢？見到啲男女女佢哋上嚟同你哋講，我諗傾開嘅時候，啲顧問都會問佢哋你覺得有啲咩問題，或者你以前同另外一半相處嘅時候，有啲可能或甚係未揾到啦，一直都吓。咁個原因男女分別係啲乜嘢咧 ，Frankie？原因有好多嘅，其實我哋都呢個開會傾過好多次㗎啦，呢個問題都嗱，第一個問題就係首先最籠統啲講啦，成日都講啊個男女個比例啦，咁啊成日都話女多男少啦，咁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覺得而家個女仔個社會地位高咗，即係可能佢嘅職業嘅地位啊，或者人工啊，或者各樣啦，社會嘅地位高咗嘅時候咧。佢哋要求都高咗，係啦，相對地咁男仔都somehow有啲可能大男人性格啊，有啲即係自尊心好強啊咁樣，所以佢哋未必接受到一啲可能高人工過去，或者高職位過去，或者身高過去嘅人嘅，我哋稱為三高啦，呢三高啦，即係學歷啦、職業高啦、收入高啦，同埋身高啦。即係唔係膽固醇血脂嗰啲，係啦，唔係嗰啲。咁所以即係未必㗎，即係我哋即係做好多 consultation 嘅時候咧，男仔都其實接受唔到嘅，係啦。咁調翻轉，女仔都一樣嘅，女仔其實佢哋已經咧。會個要求隨住個年紀咧，會係啊，會降低，但係都有個底線喺度嘅吓，咁所以即係我哋話 match 唔到嘅原因咧，配對唔到嘅原因咧，就好多時都係因為嗰個大家個要求。配對唔到啊！係，我都見呢，即係身邊呢，有啲女士朋友又好啦，男士朋友又好啦，都會講話，喂，其實成日都掛住呢句喺口邊噶，我冇乜要求嘅啫。但係佢以為啦，因為佢自己可能已經我讀咗個 master， 讀咗個 MBA， 我人工4-5萬蚊一個月啦，又冇不良嗜好咁樣。其實我要求個男仔都係同我差唔多啫。其實佢呢句嘢已經係好高要求噶啦，係因為其實我哋即係嗰啲客人啦。我哋嗰啲會員啦，其實個女仔嚟講咧，即係我哋都有做過統計噶嘛。女仔嚟講嗰個學歷收入真係高過個男仔一橛嘅，係啊，即係女仔咧，我哋差唔多有一半以上都係 master 嚟嘅，即係差唔多8-9成都係有 degree 噶啦。咁男仔咧就真係少好多，係啊，即係可能得一半人有 degree 咁樣，即係可能仲有一部分係中學程度咁樣，其實係好難嘅。即係我哋，即係你問我點解社會上面咁多人揾唔到咧？其實唔好睇社會啦，淨係睇我哋個 database， 已經其實有好多 match 唔到嘅。係啊，就唔好話使放大到去個大社會睇啦，一個會裏邊一個圈子，已經係一個縮小嘅社會嘅縮影。喂，咁但係你見到咧，譬如一啲女性嘅會員啦咁樣，咁佢哋個心態係，我都即管去下呢啲極速約會試一試啦，係咪撞到啱嘅人啦咁樣？佢個心態係即管試下，定係其實佢都渴求揾到另外一半，定係其實都唔使憂啦，我又唔係揾唔到，係咪先？我都照顧到自己啦。不過有時心靈空虛啫。都有咩心態嘅人都有嘅，即係嚟參加頭先有講啦，活動有配對啦，咁嚟配對嘅人呢就會係急啲嘅，就會係認真啲急啲嘅。咁去活動，因為始終我哋個形式同埋個心態上都唔同啊。活動始終係一啲可能多人啲
係節日性嘅，或者聖誕節啊、新年啊、除夕啊咁樣去，可能去當個 party 咁樣去玩嘅啫。咁啊好多人嘅，咁啊當俾幾百蚊玩一次就算啦咁樣，即係識都有識唔到就算啦咁樣。係個心態好輕鬆咁樣。係啦，當係好似去蘭桂坊酒吧飲杯嘢咁樣嘅，有啲人。咁但係去配對嗰邊咧，嗰個服務嗰啲人咧就唔同啦，因為其實我哋個收費都唔同嘅，係即係都講緊係幾千蚊起噶啦，咁所以佢哋個心態就會係急啲，咁啊想嗰個中嘅機會大啲，咁就去配對，同我哋傾好耐偈，咁啊靠我哋去配對啦。咁所以你話個心態就睇下佢參加啲咩而唔同咯。係嗱，咁頭先我哋喺度講笑就話同阿巧琪話，我哋睇嗰啲電影啊、嗰啲電視裏邊有講過極速約會，就一大班人坐喺度，咁跟住3秒你哋傾完之後有啲剔紙咁樣咧，轉究竟係咪咁樣嘅咧？不如等阿 Frankie 同我哋講下真實嘅情況，其實個流程要做啲乜，有幾多時間，同埋最後係點樣咧？講個過程俾我哋認識下。嗱，其實即係要講個過程，即係如果講極速約會呢個字眼咧，呢個活動咧，其實最傳統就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啦，即係一男一女就坐喺張台度飲杯嘢咁先算啦。咁就當嗰個場地有20男20女啦，咁就會俾5至7分鐘嘅，通常都係啦，每一 pair 人。咁啊，俾5至7分鐘時間佢哋自己講乜都得噶啦，通常都係介紹自己啦，即係做啲乜嘢啊，興趣係啲咩係啦，係啊，即係平時 weekend 玩啲咩啦咁樣啦。咁之後咧，譬如7分鐘完咗啦，一 round 完咗啦，咁我哋就轉嘅，好似回轉壽司咁樣，係轉下一個，係男仔轉啦，女仔就會留低坐翻喺度啦，淨係個男仔可能順時針咁樣轉咁樣啦，咁樣直至譬如20男20女，即係 total 20 round 啦咁樣，直至20 round 7分鐘，即係可能講個零鐘2個幾鐘啦，係2 14 2個幾鐘噶啦，係就係2個幾鐘不停咁樣喺度講嘢啦，所以其實有好多人都話好攰嘅，係即係好似你 interview 咗2-3個鐘頭咁樣嘅，係啊，仲要不停 in 同嘅人。係咯，不同嘅人，但係 repeat 同樣嘅嘢，係啊，即係嗱，有啲人就係唔中意，就係話好悶、好攰，不停 repeat 咁樣樣。但係有啲人就中意嘅，吓個新鮮感好快就轉一個咁，可以問佢相同嘅嘢啫，咁樣。同埋因為啲人就係覺得好有效率啊，好 efficient， 係啊，呢個亦都係正 speed dating 個原意嚟嘅，即係我可以喺一個好短時間之內見到好多嘅人。咁所以呢個就係最傳統嘅 speed dating 啦，極速約會嘅形式啦，係啦，咁好啦，佢哋傾偈咧，咁7分鐘你冇可能一坐低，你幾號電話可唔可以俾我？咁冇理由咁 odd 嘅嘛，係咪？咁通常個7分鐘咧都係介紹自己嘅，咁跟住咧每個人咧都會有張紙啦，或者有張卡啦。而家就演變到我哋係用 app 噶啦，唔用紙筆噶啦，係我哋用個 app 啦。即係每人個手機都裝咗嗰個 app 喺度。係啦，每人即係我哋開場之前或者1send 一啲活動通知俾佢嗰陣時之前，叫佢哋裝咗先噶啦，已經。咁我相信都大部分通常啦，我哋100個裏邊都有90幾個都會有可以裝到噶啦，即係唔會仲用緊一啲撳掣嗰啲電話嘅。620嗰啲機啊，我以為唔講得牌子名。唔係啊，呢個都 OK 嘅。係啊，Nokia 咁樣冇人用噶啦，咁通常都裝晒噶啦。咁跟住就會我哋預先所有參加者都會輸入晒喺個 app 度嘅，即係現場嘅所有參加者。咁嗰陣時就個個人開住個 app，咁就會如果你我同你傾偈啦，阿允兒同你傾偈，咁跟住對阿允兒有興趣啦，咁就喺允兒隔離個名度剔一剔。哦，咁樣，咁但係我可唔可以一個人剔晒20個㗎？我哋會有限制，有限制，因為我哋咧唔想咁濫，即係唔想啲人咁冇意識咁樣我都唔記得邊個打邊個啦，最尾係啦，算剔晒啦。咁40個人都剔晒嘅時候，其實冇乜意思嘅，即係我哋就想逼佢哋咧真係認真去傾下偈，認真去諗下邊個啱自己，邊個唔啱自己。通常我就嚴選啊，係啦，通常我哋就俾一半嘅 quota 佢哋啦，即係譬如有20位女士，就我哋就可以剔10個啦。係咁樣咯，即係男可以剔女，女亦都可以剔翻男咁樣嘅。冇錯。咁跟住大家如果有互剔嘅時候咧，就會喺個 app 度就可以即刻會見到對方嘅電話，自動會 save 去個 phone book 嗰度。哦，咁樣噶，係啊，幾正呢個。係啊，即係總之大家都係剔咗咧，就會自動 save 入去個電話簿度。係，等唔使咁尷尬，好似如果問到唔俾，又好似唔係幾好。係啦，一來就係避免尷尬啦。我都冇剔你，我只係俾你啫。咁而家要互剔咗就先至可以有對方嘅聯絡資訊。即係有啲人就係話，我問你攞電話，但係我唔想俾你
而拒絕你又好似好冇禮貌咁樣喎，咁所以就用呢個方法咯。同埋得7分鐘咧，你冇理由一坐低就問人攞電話。7分鐘你覺得有好感嘅咪剔咯，對方又覺得你有好感嘅咪剔咯。係咯，頭先我哋就講緊呢樣嘢咯，好緊要噶嘛，好感呢樣嘢。你真係好短時間你已經有冇噶啦。咁至於相唔相處到嗰人性格係點咧？呢個係後話啦。就係講緊第一印象，一定要留個好嘅俾人咯。即係如果你第一印象差嘅時候，頭先考期咪話一開始唔中意都可以拍到拖。係咯。係難啲嘅呢樣。我一陣間要訪問翻佢，究竟點搞啊？我都想知。轉頭翻嚟咧，繼續請阿 Frankie 同我哋講下關呢一個極速約會啊！怎麼會只剩下自己，還不捨認輸，用盡力氣，用笑撐住，說好這次不許哭。怎麼會連難以呼吸，還不說痛苦，武裝自己，從不失誤，卻比任何人無助。當時間不為誰而破離，讓愛延續下一季，你可不可以輕輕地鬆開自己？就算你想放棄也可以，失去也可以，別再步步緊逼，不留餘地，愛只會窒息。就算多難捨的過去，最後還是會過去。懷念的擁抱和那體溫，用微笑平息。就算你想流淚也可以，任性也可以，別再苦苦壓抑，鎖上情緒，心會更封閉。就算多難捨的淚滴，最後不讓你沉溺。就算一個人，至少還有自己。怎麼會一再的想念，還不說在乎，渾身解數，想要逃出，卻什麼也留不住。當時間不為誰而破離，讓愛延續下一季，你可不可以輕輕地鬆開自己？就算你想放棄也可以，失去也可以，別再步步緊逼，不留餘地，愛只會窒息。就算有嚴譯格嚟自電影啦《追婚日記》嘅插曲啊，叫做也可以啊。轉頭翻嚟繼續請嚟咧極速約會嘅負責人啊 Frankie 同我哋講下噶，繼續有你同行，辛巧琪同埋葉韻儀。快樂家庭全因有你，為你發放家庭教育健康資訊，有你同行。主持葉韻儀、辛巧琪。5:09啦，繼續翻嚟啊！香港電台第5台啊，同埋數碼35台嘅呢一個咧，有你同行啊！我哋考期，頭先同阿 Frankie 啦個極速約會嘅負責人講緊啊呢一個即係個過程嘅時候咧，就講到咧即係大圍面見嘅時候啦，就5至7分鐘啦咁樣去見啦咁啊。其實最緊要係啦，見一位係啊，我知你出邊忙緊接電話，所以我而家要匯報翻少少俾你聽係啦。咁跟住咧5至7分鐘咧就會即係其實初步咧對嗰個人有咩感覺，你會知啦咁樣。咁但係因為5至7分鐘你又
好難咁樣同佢長談噶嘛。咁如果大家雙方咧拎住部手機都裝咗個程式喺度啊，如果大家對方都剔咗對方嘅時候咧，咁就有互相嗰個聯絡資料啦。而家用手機咁樣做，係咪好正啊？我仲好勾咁啊，不如寫張紙仔擺落去。頭先都係咁啊。咁跟住我就話係，同阿 Frankie 講我話，咁真係要有嗰個第一嗰個感覺同埋印象係好感先啦。咁佢所以咧，阿 Frankie 話有個問題要問下考期啊。係啊，就係你頭先一開始節目之前話咧。有一個人你同佢一齊咗，但係嗰個人咧一開始我係唔中意佢，係啊，唔中意佢個印象唔好噶嘛。咁點解咧？點解最後會一齊到？佢點追你咧？係咧，佢做咗啲咩殺手鐧出嚟咧？其實一開頭咧，我係可能唔同意佢嘅做事方式啦，咁樣。咁但係咧應該咁講嘅，第一面之緣呢，始終我都未係討厭呢個人。係之後相處發現呢，我唔同意佢嘅做事方式，然後同呢個人疏遠。之後咧再深入嘅時候咧，我係講晒我對佢唔滿意嘅地方嘅時候，佢就話：咦，其實我都冇留意到，原來我都可以喺呢方面有啲改善嘅時候，我就覺得唔同咗啦，咁樣。即係佢肯為你改。佢係為自己而改，希望自己提升而改。但係即係嗰啲嘢係真係唔好嘅，係真係唔好嘅，而唔係即係唔係價值觀嘅分別咯，係啊，而真係可能唔係咁好，或者處理人際關係方面做得不足嘅，咁佢為自己咯，願意去提升而改咯。所以你就欣賞呢一點。欣賞啦，同埋我諗係 moment 嚟嘅，有啲位感動位，或者係喺你最需要有個人陪伴嘅時候講出嚟，timing 問題咯。喂，呢個真係個咧 timing 咩找對的人咁樣，地方對年月錯，你踢咗兩個即係金曲嘅獎嘅，都遺憾噶嘛。找對的人係啊，咁呢個都係一個緊要噶嘛。有時我諗咧喺側邊作為一個旁觀者啦 ，Frankie 喺呢一個即係佢哋兩個人約會嘅期間啦吓，咁你見到就係佢覺得呢兩個人都真係幾鬼襯啦。嗱，性格各樣中意玩，可能大家都係戶外活動型嘅咁樣，但係永遠都唔得噶，喊埋。同埋咧，我成日覺得咧，好多時對方問自己啦，點解中意佢嘅時候，講出嚟所有嘅咧，都係啲理性客觀嘅分析條件咯。但係一個中意佢嘅時候咧，其實我只不過講嗰啲都係啲好理性，大家見到嘅原因，但係唔係我同你之間 connect 嘅嗰種感覺咯。係咪咧 ，Frankie？係咪咧？我都睇人嘅睇人嘅，因為我哋嗰啲客咧就。理性啲嘅，我係感性型嘅。我哋嗰啲通常理性啲嘅，因為真係會白紙一字講晒啲要求。即係頭先你唔喺度嘅時候咧，我同韻儀講，其實會講晒嘅，即係年齡啊、身高啊、職業啊、收入啊咁睇晒，即係缺一不可嘅。係嘛？係啊，咁所以我哋嗰啲就反而理性啲。係咯，對我嚟講，呢啲全部都唔係我特登要求嘅嘢嚟。係，所以就問你想要咩人？你可能話我都唔知啊，講唔到，因為感覺啦。咁跟住好啦，到你揾到一個找對的人嘅時候，問你點解中意呢個人呢？其實我都講唔到，我唔知啊。Frankie 遇到我呢啲客，咪覺得好麻煩，或者點樣幫佢哋咧？因為我哋量化唔到嘛啲嘢，係咯，好難搞啊！係啊，有好多人咧，就係我哋一開始問佢咧啲客。你有啲咩要求啊？最緊要冇所謂啦，係唔係冇所謂？佢話係啦，有 feel 啦，啱眼緣啦，咁樣即係我哋聽完其實等於冇聽嘅呢啲。係咯，咁點算啊？係啦，咁我哋要盡量去量化佢咯，即係盡量去引導佢盡量 throw 一啲問題出嚟問佢。究竟係咪你係中意一啲高嘅人啊？中意一啲 sporty 陽光啲嘅人啊？咁樣我哋盡量去有具體化呢件事，引導佢咁樣去答翻我哋咯，即係令到一件無形嘅嘢，盡量去我哋可以寫晒落去張紙度嘅。會唔會俾佢啲舊相咧？即係話以前嘅另一半睇下咁樣，令你哋都會。佢會有啲人會主動俾我哋睇嘅。我以前啲 ex 咧就係咁，幾型。係啦，你見到有個模式嘅喎。有時你見到咧有個即係，譬如可能你睇翻阿韻儀或者考期咁樣，冇乜幾個啦出嚟噶嘛。咁跟住你會見到就可能嗰個人中意嗰個形狀啊。即係個人嘅形狀，即係意思高度啊、肥瘦咁樣，即係可能有個模式喺度㗎，大眼要長頭髮咁樣，短頭髮我冇揀過㗎。咁我就好難搞咯，啲模式都唔同。但係有啲又唔係喎，有啲俾我睇，可能2-3個都唔係好同 feel。可能佢就揾緊佢適合咩人，所以嗰啲人嘅性格都好唔同，都唔頂㗎喎。係啦，未必嘅，未必一樣嘅。係，但係我哋都當係一個 reference 咁樣去睇咯。咁我呢個時間都揾下啲聽眾攞啲 reference 啦，睇下佢哋又點樣去認識啦。你去 reference library 嗰度借點啊，借啲歌翻嚟。唔該晒考期嚇。咁喺個過程裏邊呢，有冇啲即係拆彈嘅時候嘅咧？以為其實哇，好似水勢成水火咁樣，有冇啲咁艱難嘅場面出現過咧 ？Frankie 喺活動嚟講有嘅，因為始終活動咧牽涉好多人啊，咁啊咩人都有嘅。即
即係有啲可能真係專業人士啦，即係醫生、律師都會有啦。咁啊頭先講好多女士高薪厚職啊又有啦。咁啊同一個場地同一個活動咧，可能又會有啲比較低學歷啊、低收入啦，或者草根啲嘅人又有，所以係一個好得意嘅，即係一個活動上邊咩人都會有嘅，有陣時係啦，即係大嘅活動嚟講，所以咧其實有陣時個場面都有啲尷尬或者有啲麻煩，即係例如有一次有一個人佢因為我哋全部都係要預先去confirm 晒俾晒錢，咁我哋有晒名單先至參加嘅，因為我哋都要 control 住個男女比例啊嘛。咁有一個人咧，佢冇俾到錢，冇 confirm 到，但係衝咗過嚟，因為佢知道個地址，咁啊衝咗過嚟。咁我哋話冇位啦，即係啱啱坐到揼揼冚啦，冇位啦。咁佢又喺度大聲呱呱嘈啊，又話點解唔俾佢？係啦，即係你係咪歧視我宅男啊？即係狗仔係咁講噶。即係咁佢係有少少窄嘅，係啊。咁我絕對唔會歧視嘅。係咁，但係因為佢唔跟程序去做嘅時候，係啦，唔可以咁樣特別安排俾你。即係佢又真係編晒啲嘢出嚟嘅，真係。佢真係話嗱，你條款冇咁樣寫，冇咁樣，點解你唔可以冇權俾我入去嘅？咁樣你一定要俾我參加。我而家俾錢你，我有錢咁樣。跟住我話真係唔係呢個問題，係我哋要 confirm 晒。咁最終咧，佢係報警嘅。係啊！咁大件事，警察嚟到就話不如你翻屋企先啦。唔係警察嚟到咁咪，跟住我有個同事同佢即係出咗去出邊搞掂咗咯。即係會有好多人嘅，即係又會有一啲喺場內啦，又話有陣時咧，可能有啲人遲到定係點啦。咁頭先咪話一個對一個嘅，咁可能佢對面冇人啦，嗰陣時可能因為個女仔遲到啦，咁佢對面冇人，咁佢又會喺度嘈嘅。好大聲咁樣嘈啦，即係全場人係啦，人都有即係佢咁講，個人都有女仔，係我冇啊咁樣，即係佢係咁講嘅，係啊。怒火中燒，跟住話你唔好緊張住，咁啊我哋7分鐘之後咧，因為個女仔遲到啫，咁7分鐘之後下一 round 你就可以有啦，咁隔離台啊嘛，咁啊去到轉隔離台，咁啱個女仔咧就去咗廁所，跟住佢又喂。第二 round 第二個回合都冇嘅，呃錢啊你哋咁樣，即係佢係咁嘈嘅，咁啊搞到其實咧，你諗下，你就算嗰18個人啊，啱你睇中你都冇用啦，你咁樣，唔係直情係個觀感啊，已經扣晒分啦，係咯，即係你其他人其實都唔想同你講嘢啦，即係你係一開始嚟喎，你諗下，即係佢哋唔識去處理呢啲問題咯，即係變相由我哋個活動又搞到好似好唔好咁，即係個人都唔開心啦，即係唔會話好愉快咁樣傾啦，一開始已經有個人咁樣係咁喺度嘈，所以呢類嘅情況成日都會有嘅，間唔時。咁我哋都要處理。你哋都係拆彈專家嚟嘅，係都要拆好多彈嘅。係喂，咁但係咧會唔會咧，即係為咗提高呢個收視率啦？嗱，俾着我咧，我都想我見到係啦，個收視率高啲，見到啲即係有質素同埋即係有型格嘅男仔咁樣，又見到一啲即係美女咁出現。喂，咁其實可能我有啲 friend 本身佢都有另外一半嘅，但係佢好唔介意參與其中咁樣，揾佢哋嚟做下陣咁樣提高呢個收視率。呢個問題咧係成日都會有人講嘅，即係話你有冇妹啊？你公司有冇妹啊？咁我哋一定冇嘅，一定冇妹，因為其實做妹呢樣嘢咧，一來好缺德啦，即係明明結咗婚嘅有男女朋友嘅，你叫佢嚟做乜嘢咧？係咪叫佢嚟偷食咧，定係咩咧？咁冇理由咁啊！佢又唔啱，又搞禍人哋個家庭，又對其他參加者又唔公道，咁冇理由識個有婦之夫噶，係咪先？咁所以我哋一定唔會做。即係有道德嘅公司嚟講咧，就唔會放呢啲妹落去。即係同埋你揾個妹，即係唔使收佢錢啦，或者 even 你要俾錢佢過嚟做妹啦。咁我哋賺啲咩咧？喺生意角度嚟講，又係行唔通嘅。即係我哋賺20個，唔通我哋揾5個妹過嚟咩？咁即係我哋變相賺15個或者更少咁樣，梗係唔會咁做噶嘛。唔好做呢啲陰質嘢。係啦，即係我哋如果你頭先啱嘅，即係我哋都想有啲活動個質素係好啲嘅。咁所以咧，我哋有個 system 啦，就係喺每個活動度咧，我哋頭先咪話用個 apps 嘅，係用個應用程式，係啦，tick tick tick 嘅。咁我哋每次咧，我哋都會翻有個統計嘅，每一次，即係譬如可能有一場30男30女60個人咁樣啦，我哋每個人都會統計佢被剔咗幾多嘅。哦，即係可能新考期有10個人剔，葉韻儀有5個人剔咁樣。係啦，即係唔係可能係葉韻儀你。嗰30男30女咧，可以30個人都有剔你嘅。哦，係啊，即係佢哋每個人剔
嘅數目有限制啫，但係一個人攞到個 tick 嘅數目唔會有限制噶嘛，佢可以攞晒30個人嘅 tick 噶嘛。咁我哋就會有呢啲統計啦。咁我哋最多 tick 每一場最多 tick 嘅1-2個人咧，我哋就會 save 低嘅，我哋就會 mark 啲即係最受歡迎男女主角啦。係啦，冇錯，係我最喜愛男女歌手。新部長嗰啲係啦，咁嗰啲咧，我哋就會 highlight 住嘅。咁跟住我哋就會每3個月咧搞一場我哋叫做高質素嘅會員之夜。哇！係啊，哇！我哋淨係邀請被 highlight 嗰啲 highlight 咗嗰啲嘅啫。係咁所以咧，我哋嗰3個月嗰個活動咧就會係 suppose 係高質素嘅。咁樣咯，即係唔係我哋揀嘅，係人哋揀嘅，係啲客揀嘅咁樣咯。係啦，因為我哋又冇傾過偈，我哋冇坐低同佢傾7分鐘，我哋唔知噶嘛。咁最清楚嘅就係在場嘅人士啦。哇！我都好想去見識一下呢個高質素嘅約會裏邊係點樣。喂，咁但係頭先講到咧就係，喂咁去事前可能你啲顧問會同佢傾下，咁啊提點下，咁有啲咩要注意啊咁樣。喂，咁衣着方面咧，頭先阿巧琪提到就話有研究調查顯示啦，即係你可能着嗰啲即係連身裙咁樣化個淡妝啦，係最高收視、最容易攞到呢個飛躍進步獎嗰啲嘅。咁又點樣咧？即係衣着方面，男女嗱，男仔咧其實着 smart casual 得噶啦，即係你唔好着條短褲，除非你真係陳豪咁樣好型咁樣走出嚟啦，咁樣例外啦，即係拉花咁樣嚟到，係啦，咁樣例外啦，咁啊，即係你彭于晏咁樣，你着乜都得噶啦。哇！你講晒啲型男出嚟唔掂，即係正常啲嘅男仔啦，你都係，因為通常我哋都喺啲酒店嘅，可能啲 lounge 啊，食個 high tea 啊，咁樣有個海景啊，咁樣，即係都係一啲 decent 正啲嘅環境嘅，咁所以你都唔好着運動衫啊、短褲啊，個頭又唔 gel 啊。雖然可能你運動衫短褲你覺得係好型嘅，咁但係都要配合翻。都難啲好型，即係你喺個球場可能好型，彭于晏係可以嘅。你喺個即係好似踩單車碌係嘛？哇！掂啊，破風係啦，即係你喺個酒店嗰度就難食個 high tea， 破住風食個 high tea 係有啲奇怪，有啲異常嘅。咁所以即係男仔就好簡單嘅，即係將個頭剃個鬚，除非你留鬚又好型啦，即係乾乾淨，因為女仔都中意乾乾淨淨嘅，係企理啲啦，企理啲。好太過不。呢個要求咧，我覺得好 basic，但係好多女仔都講到明嘅，唔知點解，可能佢見太多瀨啡嘅啦，就係太多係啦，不修邊幅嗰啲。係啦，咁所以女仔就係咯，即係斯斯文文淡妝。其實唔好太暴露，係即係唔好太過，即係就算你覺得自己身形有幾咁好都好，都唔好太過低胸短裙咁樣。其實會驚嘅啲男仔真係，呢啲咧就啱可能蘭桂坊咁樣。你而家唔係去蒲啊嘛，係啦，咁認真去識人啊嘛，所以正正經經斯文啲淡妝咁 OK 嘅，係即係唔使太過 overdress， 太過花巧唔需要。喂，咁但係咧，好多時咧，啲爸爸媽媽啊，或者啲親戚朋友都好着緊自己啲仔女啊，或者啲二生女、外甥女啊，咁嗰啲婚事噶嘛。喂，有冇試過真係咧？直情係有啲家長或者長輩上嚟你哋公司嗰度？喂，有好多啊！吓，真㗎？係啊，有好多。我仲以為有，不過唔多咯，咁樣添。佢哋聽佢哋講啦，聽嗰啲 uncle auntie 講啦，就係佢哋唔願喐，係，因為佢哋唔急唔願喐，咁又嗰個咩唔急太監急啊？咩嗰句？皇帝唔急太監急，係啦，皇帝唔急太監急，之後佢阿爸阿媽就幫佢急，就睇我哋啲 website 啊，打電話俾我哋幫佢個仔女報名。哇，好煙佢哋。係啊，通常係女嘅。幫佢個女報名咁樣，有試過啱啱啫嘛，上個月啫嘛，有個打嚟，有個即係聽落把聲都係比較阿媽級噶啦，係咁。佢話我哋呢個係30歲 under 30歲先可以參加噶噃，咁樣你話你應該唔係我幫我個朋友報嘅，咁樣佢係咁講。咁你叫你朋友上網註冊啦，咁樣，因為我哋要本人註冊，要寫個電話 email 啊嗰啲嘢嘅。得啦，我知道晒噶啦，咁樣你知道晒你朋友嗰啲 email，OK。講下原來先知係。咁跟住係啦，咁跟住出到嚟咧，我哋要 confirm 嗰個出席嗰陣時咧，就打俾佢。跟住佢話唔係我啊，我朋友啊，我俾佢電話你啦。咁跟住我哋先知，即係再問多兩句先知。佢係我個女嚟嘅，其實又點樣咁樣咯。但係好在個女又唔抗拒啫。有啲可能係阿媽或者阿爸做晒所有嘅嘢，但係最後對方佢話唔好搞我啦。可能最尾就係我俾晒錢噶啦，你唔去嘥晒啊，你當去食下嘢啦咁樣，可能咁講啦。我相信咁最終都會有嚟嘅，次 case 都會有。有次係阿媽陪埋個女嚟添。
咁即係其實會唔會阿媽自己上嚟唔好意思，又過咗年齡咁，不如揾個女嚟幫手。我唔知啦，咁我唔知啦，內情唔知啦。係啦，跟住我話Auntie 啊，你坐喺度啦，入邊就冇位坐噶啦，咁樣坐喺出邊啦，咁樣睇下啦，咁樣係啦，咁真係睇到佢完咗，佢一齊走嘅。係啊。咁但係通常咧，譬如呢啲即係爸爸媽媽長輩嚟幫佢手，即係登記啊，成嗰啲，會唔會咧？即係嗰位朋友嚟到嗰個女仔啦吓，嚟到嘅時候咧，你見到佢都係好收埋自己，極度怕醜嗰啲嚟嘅咧？又唔係，係嘛？一啲啲啦，又唔係全部。有啲可能真係，可能佢懶啩，跟住嚟到又真係傾得好開心嘅。係嘛？係啊，又可能佢唔主動咯。即係佢哋覺得有少抗拒，踏唔出呢一步。你要去參加 speed dating 極速約會去相睇好怕俾我啲朋友知道好醜咁樣，佢哋可能會咁樣諗咯。咁你俾人逼一逼，即係破咗嗰個隔膜，即係破咗嗰道牆之後就可能 OK 啦。係咯，所以我覺得唔可以用呢個心態就話我參加呢啲極速約會好似好醜。其實而家好普遍，係好普遍啊！即係你問我，可能我真係到現時為止自己未參加過啫，但係我係會好贊成，如果有啲即係工作好繁忙或者喺生活圈子裏邊佢哋好窄嘅朋友咧，我話喂，你真係去見下世面，識多啲人。反而我聽到有個參加者上次同我分享咧，就話而家單身好似一定要嚟 speed dating， 唔嚟咧好似好 out 咁樣。咁先會俾朋友笑係啊，去參加，因為個過程裏邊你係你唔好話一定要揾個伴或者揾個對象嚟拍拖結婚，你先起碼喺嗰個環境裏邊咧，你感受下原來喂，其實有好多唔同嘅人種嘅，或者有好多人都可以同你做到朋友。喂，掹下手你唔知噶嘛，你可能識咗呢班人之後，佢啲朋友係成為你嘅另外一半咧，你冇人知啊。即係當係一個社交嘅場合，識多啲人啫。係啊，所以今日好多謝阿 Frankie 你上到嚟，等我哋都認識咗好多。喂，5至7分鐘一轉啊，生效期你諗定啦，可以問同樣嘅嘢或者唔同嘅嘢都得噶。OK， 好，今日唔該晒 Frankie，好，拜拜。